非常適合年輕一族嘅一個三房，萬象個人一期，只需要10萬嘅首期，而且係一個電梯嘅高層，陽台景觀咧睇正成個花園嘅，係一個向東嘅朝向。咁呢個單位高層採光好，而且我哋呢個裝飾咧係非常之新潮嘅，因為業主都係一個後生人嚟嘅，睇下呢啲設計同埋呢啲顏色嘅搭調咧，好受我哋年輕人歡迎嘅。咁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，飯廳隔離廚房呢度咧做咗一個中島啦，咁入邊咧全部係新淨嘅一個櫥櫃啦，側邊咧哇睇出去都可以睇到遠處嘅景觀嘅，光線夠靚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業主度假住，保養得非常之好，幾乎接近於全新啦。咁你後期咧可以講係拎包入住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客房，咁都擺咗米嘅床嘅。再過嚟我哋呢個洗手間啦，整得都好精緻。跟住過嚟咧，呢間係一個細房啦，咁佢可以做到咧係一個米5床嚟嘅，空間感咧仲 OK 嘅。呢間先係大房啦。擺咗米8嘅床，咁咧仲做咗一個電視櫃啦，窗台，哇！呢度睇出去非常之舒服，呢個景觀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一個三房改善型嘅戶型嚟嘅，但係咧佢只需要78萬一個總價，咁俾10萬蚊嘅首期，月供咧唔到3000蚊你就可以入住啦，而且係一步到位嚇。咁咧，如果係對呢個房感興趣嘅，咁你就可以隨時啲關仔過嚟睇樓噶啦。